大家好啊，今日我哋第一次嚟到梅窝爬独木舟。我哋嚟过梅窝好多次，不过今次先第一次嚟玩独木舟。度有间叫松风阁嘅士多可以租独木舟玩嘅，租双人艇嘅话就150蚊两个钟。由梅窝码头向银矿湾沙滩步行，经过银矿湾酒店，过咗桥后就见到士多啦。大家出发前记得着好救生衣同埋检查好啲装备，记住带够足够嘅水，然之后将其他嘅物资放入防水袋，例如食物啦、相机、手机、急救用品等。松风阁嘅士多老板两公婆好好人，去梅窝都可以帮衬下佢哋噶。有一点要注意嘅，大家要自己抬只独木舟去海边，玩完之后再抬翻嚟士多。呢一点同我哋上次海下之旅系有啲唔同噶。呢只独木舟都有少少重噶，需要两个人一齐抬。我哋终于准备出发啦！梅窝海滩嘅右边系码头，所以唔适宜划独木舟嘅，所以我哋往左边嘅方向进发啦。梅窝海滩同海下湾相比咧，风浪就会大一啲，所以划船嘅时候需要多啲体力噶。我哋喺大海，我哋见到条大鱼啊！我哋爬咗大约半个钟，就见到一个小沙滩。不过由于沙滩太细啦，所以我哋冇喺嗰度登陆。再划多15分钟，我哋就去到我哋嘅目的地，一个隐蔽嘅沙滩啦。呢度啲沙好幼，而且水质都非常之好噶。不过我哋登陆沙滩之后，冇耐就开始落雨啦。正所谓天有不测之风云，我哋只能够跟随天气变化而行动。大细 M 就把握机会落水玩，佢哋大约玩15分钟之后，我哋察觉到雨停咗，就决定回程啦。梅窝不失为一个亲子独木舟嘅好地点。如果大家缺乏爬艇嘅经验，可以留喺梅窝海滩附近玩。回程嘅时候，我哋顺水行舟，只需要划多20分钟，我哋就翻到去梅窝沙滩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俾个 like 我哋，或者俾个留言我哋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亲子玩乐嘅好去处，欢迎 subscribe 小足迹大世界亲子 channel。今次讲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